好啦，Patreon 嘅朋友嚇，咁咧，琴晚就一路 update 大家，如果係有起身咧，就睇到好多消息。咁最後呢個決定咧，就係兩間銀行咧，而家咧就應該係可以完成呢個收購，應該冇乜問題㗎啦，除非真係有事件發生嘅啫。咁就 UBS 咧就買咗呢個 Credit Suisse，就要幾多錢咧？就係3.2 billion，32億美元。咁就嗱，仲有嗱，記住3.2 billion嚇，即係32億美元嚇。咁就咧，仲有個 terms 裏邊其中一個 deal 咧，就係咧 Credit Suisse 嘅股票持有人咧 shareholder 咧，就會收到一股嘅 UBS for every 每22.48個 Credit Suisse 嘅 share 就換到一股嘅 UBS。OK，咁另外重要嘅咧就係瑞士嘅 National Bank 就會有個 loan up to 100個 million 瑞士法郎，即係108個 billion， 1080億美元咯，係支持呢個 take over 㗎。哇，都幾犀利喎！即係咧係全面四面八方咧係鞏固住呢個 deal 係完成嘅。嗱，終於即係 UBS 係講價，初就係1個 billion，後尾2個 billion，跟住就3個 billion，跟住去到3.2啦。咁而家就係話啦，啲人咧就係話，今次呢個咁樣嘅結果咧，就係終於揾到一個 solution 啦，去保障金融市場嘅穩定同埋保護瑞士嘅經濟啊。而家就係估計應該可以咧避免一次災難性嘅事件喺瑞士發生。呢個就係瑞士 National Bank 發言人講嘅嚇。咁今次咧就係中央銀行啊，加埋瑞士政府同埋 Swiss Financial Market Supervisory Authority 幾個機構咧，係將呢兩個瑞士最大嘅兩間銀行咧，係終於完成佢哋嘅結合啦啊！咁就嗱睇一睇啦，睇啲黑字嚇呢度啦。呢個就話瑞士 National Bank 有一個100個 million francs 嘅 liquidity assistance to UBS， 即係有呢個咁樣嘅流動性嘅援助啊，1000億㗎嚇，好犀利啊！咁就政府亦都有一個9個 billion franc 嘅 guarantee 擔保啊，90億嘅瑞士法郎，係預計咧UBS 係 take over 呢啲資產嗰時咧係有個損失嘅啊。咁 this is a taxpayer back buyout， 即係話咧係納稅人支持嘅 bail out 嚟嘅，即係話呢個係一個 bail out 嚟嘅。但係雖然話 bail out 還 bail out， 嗱唔係 bail in 喎，呢次係 bail out 喎。咁 bail out 即係救咩咧？救咗間公司啦，救埋嗰個股票啦。咁夠唔夠債券咧？呢度就講啦，原來唔夠債券喎。OK，咁就係話啦，最重要就係呢句啊，最重要就係呢句，你睇下 ，more importantly 呢個就係咧令到好多人好反感嘅事，尤其是買咗啲高風險嘅債券持有人，全世界任何一個人買咗 AT1 嘅債券人都係好嬲嘅，因為咧將會有超過16個 billion 嘅 AT1 債券喺呢一個大約係275個 billion 嘅 market， 呢個 AT1 market， 大家知道呢個 market 係好大喎，275個 billion呢個就應該係全世界如果唔係全世界都係歐洲㗎啦咁我再睇一睇呢度點講先，我仲有一個報導嘅，就係呢一度啦，睇下275個 billion。Bond wipe out the biggest loss yet for euros。真係呢啲。OK， 呢度就講咧係歐洲方面嘅嗰個債務，嗰個 AT1 債務市場係275個 billion。咁呢度就唔知係講全世界定係歐洲啦。總之就係有275個 billion， 呢個 AT1 market 咧受到好大嘅創傷，因為佢哋係有呢個叫 bail-in feature咁係 right down to zero， 即係呢紮債券
啊，即係呢個啊，所有 Credit Suisse 嘅 AT1 債券係變咗零㗎，係 will be written down to zero。咁有幾多咧？係瑞士法郎16個 billion，即係160億瑞士法郎。咁超過係160億美元咧，係冇咗喺市場㗎。啊，咁呢度就係都講啦，呢個 wipe out 咧係 bail in，呢個 bail in 咧係最大啊。歐洲方面咧係有275個 billion AT1 market咧，係從來未試過咁大嘅創傷嘅嚇。好啦，再睇一睇呢度啦。好，走落呢度先。啊，呢度就講啦，所有 Credit Suisse 嘅 share 咧會轉做 UBS 嘅 share 啦，就係每receive 一個 share UBS 就係22.48 share Credit Suisse 就轉啦。OK， 呢度就係咁講啦。OK， 好啦，16個 billion 嘅瑞士法郎嘅 AT1 債券係變咗做 zero。All right， 好，繼續講啦。嗱，呢度係最重要嘅嘢啦，最重要嘅嘢啦。咁仲有啲 joint statement 嗰啲咧，我就唔講啦。咁其他有咩事情發生咧？嗱，而家就話咧事情解決咗啦，就話呢個咁樣嘅收購咧，就UBS 嘅 chairman 就話係十分之吸引啊，對 UBS 嘅 shareholder 啊，咁就嗱呢個係 UBS 嘅 chairman 講，佢話呢個收購咧係對 UBS 嘅股票投資者係好吸引，但係我哋要好明白咁講清楚，如果你話喺 Credit Suisse 嚟講咧，呢個係一個緊急嘅救援啊 ，emergency rescue， 就係我救你㗎咋，嗱我而家救你啊！我哋而家已經結構上搞咗一個 transaction， 一個咁嘅交易啊，就會係維護到你有幾多嘢剩翻落嚟啊，同埋即係話佢意思就係 preserve the value left in the business， 即係話你講呢就幾多剩，我哋而家係保護你剩翻嗰啲嘢，因為輸咗好多嘢，同埋再limit 啊，我哋要保障我哋有個限度，我哋嘅 downside exposure， 即係我就同你哋講就話咧，你收購一定要咧，講真，我究竟負上幾大嘅風險先？而家就話我哋要 limit 啊，我哋要限制我哋嗰個 downside 嘅 exposure 啊，亦都要 preserve 有幾多嘢剩翻落嚟啊。咁而家就係講總括兩家人講，而家加埋咧大約有5個 trillion 有 invested asset 啊。5個 trillion 就好大喎嚇，咁啊繼續講啲垃圾嘢啦嚇，咁就佢再講句呢句係好重要，點解拜登耶倫英國嘅 Bank of England 連即係英國嘅 Treasurer 都喺呢個談判之中咧扮演一個角色，因為佢話 this is 呢一個係一定係一個十分之重要嘅金融嘅結構上喺瑞士方面，同埋整個世界上嘅金融市場呢個結構係要維護嘅。嗱，我成日講啦，今次係一個金融風暴嚟嘅，係全球嘅金融風暴，唔係淨係瑞士。如果呢個 deal 做唔到咧，肯定星期一今日翻嚟咧就有好大鑊嘅事情發生。但係做到咗之後咧，竟然咧就唔係以我諗到咁美好啦。首先有一批人咧係好嬲，就係啲債券投資者債券投資者。第二就係究竟 UBS 嗰啲投資者開唔開心咧？關於呢個收購，咁又唔知喎咁仲有咧就係嗱，錢就大把啦。瑞士嘅 National Bank 而家就係話有1000億嘅瑞士法郎，即係1080億係支持呢個 take over 嘅咁亦都仲有90億嘅瑞士法郎由瑞士政府去擔保就係俾準備俾你輸噶啦呢一個嗱，另外瑞士嘅 Finance Minister 喺 President 佢話呢一個係商業上嘅解決問題方法，就唔係 bail out 喎。喂，點解有不同嘅言論嘅？頭先我講咧，呢一個就係一個 press conference，就係瑞士嘅 Finance Minister 話
唔係呢句咧，呢句就係呢位仁兄講嘅啫。而家呢啲嘢咧，大家有聽錯呢一堆嘢咧，就係呢一位仁兄講嘅 Tyler Durden，佢話呢個 taxpayer bailout，但係瑞士方面就話唔係 bailout，咁大家係咪 bailout 咧？大家諗一諗咯，即係你而家根本係喺啲 grey，即係啲灰色地帶嗰度徘徊啊，又似 bailout 又唔係 bailout，又有 bail in 喎，而家最弊就係 OK， 好啦，再睇睇下。嗱，耶倫亦都講啦，佢就話美國嘅銀行system 咧係十分之強勁，美國嘅金融 system 亦都好 resilient 啊！我哋已經同國際上所有我哋咧呢啲金融機構咧係有緊密嘅聯絡，係支持所有佢哋嘅決定嘅嚇。咁啊，即係講嚟講去就係講呢咁樣。今次有個問題出現咧，就係咧bank 即係而家咧Credit Suisse 嘅 shareholder 咧係會收到3個 billion 嘅瑞士法郎，係佢哋咧係冇話全盤損失嘅，全盤損失咧就係 AT1 嗰啲債券投資者，咁呢個就出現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一陣間我就會講咩問題啦。嗱，而家就係講呢17個 billion 嘅 AT1 Credit Suisse 嘅投資者咧。就係其實我覺得你應該心裏邊一早預測係會有呢個事情發生㗎。咁呢度就講啦，將呢紮17個 billion 嘅 AT1 嘅債券係 write down 咗啊。其實係咧完全係一定需要嘅。如果唔係咧 ，UBS 嘅 shareholder 咧方面咧條數係計唔，即係一計條數就計唔掂㗎。即係可能咧，如果唔 write down 呢個咧，根本呢個交易唔會成功㗎。咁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其中一個咁樣嘅，我哋而家今次呢個問題解決到咧，就係要 write down 咗呢樣嘢。但係我講俾你聽就係咧，好多人就話不公平啊，就係點解咧？因為如果你睇翻呢個所謂咧 seniority 啊，究竟如果有一個事情發生咗，乜嘢係 write down 先，乜嘢係要搞掂先咧？就今次嘅次序咧係出現一個問題，就變咗影響到咧。我話咧呢個就係一個 moral hazard，亦都係令到全世界嘅債券投資者咧係咧覺得係好不公平，因為咧係今次咧係唔係跟住個遊戲去玩。咁我喺29蚊台會繼續講下。